你好，我係 Peter，而家咧就坐緊 Uber 咧就去嗰、個飛髮，哇！今日出邊熱到跳舞啊！我諗到起碼 heat wave 起碼有成40%、40度啊，犀利犀利！等我影啲嘢俾你睇啦 ，see you later。頭先出嚟熱到跳舞，而家突然之間天氣咧有風喎、又冇咁曬喎。佢哋話唔定就會落一少少嘅雨，唔怪之啦！你睇下個雲都污咗啦。話口未完，即刻又有太陽出嚟，又係熱到飛起。如果你有睇過我啲 video 嘅話咧，你記唔記得呢3棟大廈起咗成6年啦，而家先叫做90%幾起好咗啫。哇！真係太過分。唔知咩原因啦，有啲問題，即係通常其他啲冇咁耐嘅起咗。嘿，你好，我而家要辦嘅事情咧已經辦好晒㗎啦，仲有2笪地方應該要去，不過咧我諗住過2日先去辦，因為咧唔係好緊要嘅事情，而且今日突然之間又好熱返喎，頭先有段時間咧係落少少雨咧，好舒服，好涼爽。點不知而家熱到隻積咁樣。到我而家嘅地步咧，我係決定咗咧，就一定要減壓，唔辛苦，隨心所欲。好似我而家心情話，唔好啦，休息下啦，咁我就唔去辦啦。過2日先啦，又唔係話逼到不得了，要即刻解決嘅嘢嚟嘅咯，所以唔緊要啦。你睇下我新髮型好唔好睇啊？夏天咧剪咗短髮係舒服好多好多嘅，但係咧我始終都係好中意長髮嘅。你知唔知大約30幾年前咧，我試過咧有一次咧剃光晒我啲頭，仲穿咗個耳窿喎，幾有 style 嘅。不過90%嘅朋友話唔習慣，唔中意喎。我問咗幾個鬼仔，佢哋都唔習慣。咁我有一個仲記得咧，我話咧邊個話我幾酷喎，幾好睇喎。咁個鬼仔同我講，點解你唔叫佢剪咗佢，好似你剃晒啲頭髮咧？咁我諗下，又係喎嚇。咁我嗰陣時仲係做生意㗎嘛，咁嗰次要做好多 trade show 㗎啦。咁去到咧嗰啲舊客人，個男女老友都話 Peter 你做咩嘢剪晒頭髮？你要做和尚啊？我話唔係啊。咁佢哋話有啲就好 nice 啦，就話幾 Q 喎，有啲話幾有型喎。咁嘅樣就唔知點啦。咁我發覺咧，感覺上都係大家都中意我長頭髮咯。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咧？但係有幾個咧話我剪咗頭髮之後咧，短頭髮或者冇咗頭髮咧 cut 晒之後咧，好有男人味喎。我諗下，我搞錯啊！我係男人嚟㗎，你當我係乜嘢啊？咁後尾咧就冇啦。諗下30幾年前嘅事啊，嗰個耳窿啊都冇，一晨早就冇咗啦，塞翻埋啦。但係起碼都要試一試啲新嘢啊嘛，係咪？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幾好嘅，不過算啦，起碼我嘗試過咯。或者大家覺得好奇怪，你成日嚟呢個摩做乜嘢啊？你成日都話呢個摩有古老又乜嘢都冇，點解嚟嘅？因為咧，其中一樣原因係咩咧？就係第一，佢係有個小型嘅巴士總站，因為我唔揸車㗎嘛，即係好多時候咧會經過要轉車啊，之前你咪選過嚟睇下咯。另外咧，我呢度咧佢唯一可以買到100%嘅 alcohol， 好多藥房全部冇啦，限萬70啊、75，偶然先有一次會有個91% 嘅，但係咧你10次去或者9次半都冇嘅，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買咯。但係咧唔知係咪真嘅咧，用唔用到咧？但我唔心理作用，住咗買咯，因為咧佢99% 啊嘛，咁就順便嚟呢度買咯。咁佢呢度咧有2個超級市場嘅，一左一右，咁順便睇下有啲咩零食啊、諸如此類嘅嘢買咯。咁嗱，好似咧我而家入咗去咧，我好耐都冇食過呢隻milk chocolate walnut，唔係 walnut 係 almond 嗰個朱古力糖啊！唉，有冇成半年啦？點解咧？因為咧佢前年咧改咗包裝咧，我一睇
加拿大政府印咗個大印喺度，話係具重一個標籤係重型嘅多糖嘅即係對身體唔好咯，所以我就唔好食咯。但係今日突然之間好想食，好想食，好想食。咁我諗下，我成半年都冇食過啦。咁偶然食一次唔緊要啩，反正尤其是係我身體話俾我聽，好想食，好想食。咁我諗下，我就聽我身體講話，唔定我突然之間缺少咗某種嘅嘢，咁佢想要，咁我咪俾佢咯。咁又係一個藉口可以買嚟食咯。我以前好中意食嘅，話俾你聽啊，一口氣可以食兩三排嘅，咁大排啊，唔係一塊嘅。問你服未？所以咧嗰陣時候點解話咧突然間肥到豬乜都有原因嘅，兩三排啊咁樣一次過食晒。問你服未？跟住咧就又買咗啲隱形眼藥水啦，真係激死我！淨係買咗個潤滑嗰隻，就冇買唔到嗰隻清洗嘅，激死我！咁但係有陣時咧，如果真係冇嘅話咧，你用番梘液洗咗佢之後咧，再用呢個潤滑劑再洗再沖翻去咧，都 OK 㗎。但係梗係冇嗰隻幫佢直接整嘅可以消毒埋啊諸如此類咁好咯。咁所以有陣時呢啲咁嘅日常用品，我必需品咧，我有時經過咧，差唔多我都會有咧，我就買咗㗎啦。點解咧？我驚好似咁樣咧突然之間冇咗嘛。不過我仲未需要，因為我屋企仲未用晒，所以但我係積谷防饑啫嘛。咁樣咧就最近都冇乜大事情，最緊要嘅事情係咧就係要準備我11月11號星期三2026年嘅個人晚宴演唱會咁樣用咗3個幾禮拜先決定咗，揾咗30首歌減到25首，減到20首，而家咧從來又搞來搞去，仲未100%決定嘅，咁所以咧就用練好晒25首歌先，由最後嗰2個月先決定係邊一首，邊15首。太多歌我中意，太多歌好多都唔可以唱今次，因為咧要為咗演出精彩連貫性咯，所以有好多我中意嘅歌咧都唔可以唱啦。我有希望將來有機會再開個演唱會嘅時候咧，再唱埋其他我中意唱嘅歌，太多到不得了啊！今次咧係由100首歌入邊揀咧，我真係起碼仲可以開多6個到8個演唱會，仲大把歌啊，仲有好多歌都可以唱㗎咯。咁算啦，咁而家先搞掂樣嘢先啦。想話俾你聽咧，就係咧我呢個演唱會咧就係主要咧係唱嗰啲懷舊經典金曲嘅，有國語同埋粵語由50年代中期起到80年代初嘅一定有好多你哋喜歡聽嘅歌，或者你哋已經聽過啦以前，所以咧就絕對冇冷場嘅，唔使驚啦。咁我又請咗香港貓王做我嘅表演嘉賓，好難得佢肯嚟嘅，唔係講笑嘅。香港貓王又喺香港大編導電視，你知唔知啊？佢做過好多大國際巨星嘅編導監製㗎啦，翁倩玉嘅、澤田研二嘅、西城秀樹嘅，就多到你估唔到嘅。所以咧，佢真係好有料㗎。但係咧，佢咧歌唱風格未必個個中意嘅喎，但係咧佢真係好有料，佢好識玩歌，同埋咧好有嗰啲 showmanship 嘅，所以唔怪得知佢係第一個華人俾幾十年前俾美國賭城拉斯維加斯凱撒皇宮請佢做表演嘅華人嘉賓，所以咧你可想而知咧係佢真係又係有料到好好嘅。另外咧，請咗本地一個好出名嘅魔術師咧 Henry 咧，去幫我做嗰個一 part 嗰個魔術表演，等啲觀眾唔使淨係聽歌，係咪？另外當然有抽獎啦，咁抽獎我自己又會攞3張我自己嘅畫作出嚟俾大家抽獎，希望你抽到啦，因為我都算係多倫多華人入邊畫壇都少有名氣一個畫家嚟嘅嚇，係
值得收藏嘅嚇。咁而家岑南寧幾年前俾咗個封號，我叫做情歌王子多倫多嘅。咁多倫多嘅情歌王子加埋有名氣嘅本地華裔畫家，咁都值得你收藏㗎。咁所以咧，希望你抽到啦。票價咧就係128同埋108同埋88，但係128呢個飛咧就冇咗㗎啦。108咧又係買晒，但係主辦單位保留咗半圍嘅台，因為佢想話萬一突然之間有啲咩 guest 咧要咧，佢可以俾佢哋。咁跟住咧就新加咧，因為咧一早推出嚟嗰時候咧就賣晒啦啲飛，咁咧新加咗幾張台，咁嗰個咧就88蚊，又係包食㗎嚇，就係等於典型嗰啲華人嗰啲香港人嗰啲一圍嗰啲酒席咯。咁咧我哋今次咧好好嘅 VVIP 同埋88蚊嘅飛食嘅嘢係全部一樣，跟住點解會咁嘅咧？因為第一佢呢個酒樓係奶奶場，佢唔係好大間，因為我哋咧係而家係預備咗150個人啫嘛。咁樣咧你坐個位就算買88蚊咧，等於你係坐第2行或者第3行咋，所以好睇得好清楚，好清楚，聽得好清楚嘅。咁就唔想話分得咁辛苦咯。有時係你譬如 VIP 嘅菜單係應該係唔同嗰個普通席嘅，咁但今次咧就係買大包一視同仁，一模一樣嘅菜式。唯一唔同咧就係當然啦，你買108你買128嘅係坐喺最前邊最中間嗰啲啦，你買108嘅又係坐喺第1行或者第2行最中間嘅。咁但係第88嗰啲咧唔差㗎，不過係咪有陣時係你可以，如果你好似嗰啲早買嗰啲咧就第2行就喺正 VIP 隔離咋，不過係左右啫嘛。咁跟住新加嗰啲咧你咪喺第3行都睇下嗰個酒樓點樣裝啦，玩下手都擺埋你落第2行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咧係一啲問題都冇，一定睇到。咁你話唔需要買一圍嘅，你一個人嚟都得㗎，88蚊一張飛包埋食，真係好抵啊！咁你中意叫啲朋友啊親戚嚟睇咧，幾個人啊當係一齊出嚟食飯啊，聽下你中意聽嘅音樂歌曲啊，睇下表演啊，玩下魔術啊，仲有抽下獎，好開心嘅事情嚟嘅，對身體幾好嘅。咁你嚟睇下啦，睇下我準備咗啲咩歌俾你哋聽咯。咁你如果想買飛嘅話咧，我喺個 community post 嗰度咧就將我個 post 擺喺嗰度㗎啦。咁入下邊咧有寫明同主辦單位咪咪小姐咧就去買飛。咁你中意嘅話可以直接去個公司喺 Markham 啫嘛。咁去嗰度買飛攞飛即刻。咁你話我唔想啊，咁你咧就可以喺個 email 嗰度咧 contact 佢，就話俾你聽點買咩飛，咁樣咧佢咧就會confirm 就影翻一張你嘅飛同埋你嗰個座位號碼同埋你個 table number。咁你到時嗰日去到咧，你嗰張飛就會喺嗰度㗎啦。咁你又千祈要保留一下你嗰個 email 入邊咧嗰幅相，話你個 ticket 喎嚇。咁通常一般咧你都唔使驚㗎啦。就算你話真唔小心 delete 咗或者我個 crash 咗個 computer 咧，全部有晒名單嘅。所以咧你去到咧你就話俾佢聽，即刻去幫你 check 到嘅，所以唔使驚，唔使驚。當然仲好啦，你可以保留嘅話，咁係 OK 啦。萬一你話我唔見咗，唔使驚，全部有晒名單嘅，好樂意幫你服務，唔使擔心。咁好啦，有咩事問我啦。咁樣如果可以話咧，俾個 like 啦，留言啦，訂閱唔使錢嘅。有冇限額嘅限制嘅？咁希望你除咗訂咗閱之後咧，得閒睇到我有個片段上出嚟咧，係撳個 like 或者 say 個 hello 都好。點解咧？因為每一日唔好講全世界啦，淨係講加拿大有得成10萬、8萬、10萬、幾萬個 YouTuber 上緊嗰個片段，真係好難會見到㗎。萬一好似今日你咁有緣分見到咧，真係有緣啦。咁但係如果你冇人去睇或者留言啊，或者係撳個 like 咧，咁嗰個 AI 咧而家咧自動咧就會當你係一個唔受歡迎嘅片段咧，就幫你抌落
倉底㗎啦，咁永遠見唔到㗎啦。咁就希望你俾個 like 啦，留言啦，say 個 hi 啦。當然啦，如果你肯睇就最好啦，睇一陣間都好，好過你唔睇。當冇到，當係自己係嗰啲佢哋叫咩啊？叫僵屍戶口，即係唔喐嘅。咁啊，千祈唔好啊！咁好啦，好啦，多謝你啦。咁我哋下次見啦。祝你身體健康，萬事如意。